通常都係生滾，佢唔會預先煲好一兜皮蛋瘦肉粥㗎。今個咧腸粉亦都嚟埋啦。佢係咁，佢唔係布拉嚟嘅，佢係基拉嚟嘅。呢個係我發明嘅。你發明啊？你一啖個口有冇咁大先？係北京路其中一個新開嘅商場啊，名創優品啊嘅旗艦店咯。好多呢啲咁得意嘅買嘅。呢個咩嚟㗎？銀包。擺個手機啊！銀包。係鎖匙咧。早晨，各位觀眾，而家朝頭早啱啱過咗8點，我所在位置係寶華路啊。咁今日咧今晚咧就個女帶我哋去食烤肉。咁啊，至於我而家咧朝頭早係食個早餐先，因為太耐冇食過腸粉啦。我咧就決定去多寶路嗰度食腸粉。咁喺前邊往右轉就到得到啦。呢度係長壽路地鐵站，我都行錯出口啊，應該喺前邊嗰度出嘅。食腸粉係好多要求嘅，咁即係雖然達唔到，其實都冇乜所謂，我都會食。咁啊，第一個就肯定係要唔好夾菜啊，中間啊，咁啊日夾菜我都會食。咁啊，第二個就係瘦肉啦，咁啊靚嘅梗係落肉片啦，但係有啲咧就發到好脹嘅。咁啊最好咧就係肉碎，咁肉碎咧就最好咧就係肉餅嗰種。咁肉餅你最好就黐住啲腸粉嚇，咁就最完美嘅。咁但係你又要配埋個粥嘅喎，個粥咧就最好咧就係嗰個叫做皮蛋瘦肉粥啊，皮蛋瘦肉粥咧嗰啲皮蛋咧就最緊要同啲米搓過咁啊。其實揾得到間咁嘅店咧係冇嘅嚇，我可以同大家講係冇嘅。咁啊，今日呢間咧唔知得唔得？咁係啊，而家食到越嚟越嘴刁㗎啦嚇。我係會接受得到，唔係咁樣嘅做法，不過最好可以咁樣做得到。咁啊，睇下今日呢度能唔能夠征服得到我啦。你而家咧食到嘴刁晒，琴日見到睇片啊，外省朋友去到香港食雲吞麵，佢大讚好好好。邊間我梗係唔記得，我記得我都唔會講啦，根本就唔係路嘅。雲吞麵咁嗰個碗啊，邊能夠咁大個嘅咧？西關大少係以前細細碗飯碗夜晚食噶嘛，係咪？咁大個咁點食咧？嗰啲雲吞啲肉又散嘅。嗰啲麵啲顏色又淡嘅又硬嘅，一睇知唔好食啊！咁啊，廢話少講啊，我前邊係啊雲吞麵咧，就千祈唔好落葱，佢仲要落埋葱添嗰間。而家食到越嚟越嘴刁啊，反而咧專門會去食咯。咁通常最好食都係自己食，平時食開嗰間嘅。我記得喺前邊㗎，近翻逢源路嗰個位置係有一間我未試過嘅。真真正正做得到我先頭講嗰啲腸粉啊，同埋粥咧，係真係要去到番禺蘇記咯，係啊，蘇記佢哋嗰啲腸粉係肉片嚟嘅，嚇唔係肉片啊，肉餅啊，更正嚇，肉餅嚟嘅，哇，好好食嘅咁啊，粥就更加不在話下啦。佢對面係食海鮮粥嘅，不過冇理由揸個幾鐘頭走到去，分分鐘2個鐘頭都有知，去到嗰度食嘅咁啊。冇理由咁做嘅，遠添咯喎！我行到嚟邊度啊？我行到嚟都係多寶路啫。不過咧就係大眾麵館，不過佢咧最出彩嘅唔係食腸粉啊，係食麵。咁我見到啦，係前邊生記咁啊，過馬路先。咗幾日雨啦，而家又終於停咗雨。其實琴晚都仲喺度落緊雨㗎，好鬼勁嗰種啊嚇！咁希望今日唔再落雨啦。不過嘅天氣預報講咧，確實就係會停㗎啦嚇。另外一個對面小西關都唔錯，不過嗰度咧食碟頭飯，呢度咧就食麵嘅，咁啊腸粉就冇咁fit 啦嚇。街多寶路係咪幾多嘢食？前邊又有嘅。哦，呢度點解封住咗嘅嚇？呢度去永慶坊㗎。哦，唔係呢個口，係前邊先啱。我整咗好耐㗎咯喎，我仲記得佢嚟呢度驗過核酸，我嚟驗核酸嗰陣都仲係咁嘅樣㗎嚇，而家有少少變化。係驗核酸嗰陣啊！唉，呢度又係巴士站，又係有個泥頭車喺度咁樣咧。哎呦，後邊車咪塞住咗，巴士又要喺度停啊，冇辦法㗎。小講啊，睇下呢度啱唔啱啊嚇？依然有
有粥食咧，艇仔粥、牛肉粥、皮蛋瘦肉粥反而賣到11蚊喎，點解會係咁嘅咧？咁然之後瘦肉腸嚟嘅啫喎，佢唔係肉碎腸喎，咁啊都食啦，係啊。咁仲有冇油炸鬼咧？係有嘅，2蚊半 ，OK 啊。同埋咧坐得舒服嘅。冇餐啊，咁啊頭先喺門口講咗一樣啦，瘦肉腸粉係大份嚟嘅，呢度寫住9蚊，咁啊皮蛋瘦肉粥11蚊，再加埋油炸鬼2蚊半，係啦，咁啊喺度咧睇見廚房製作腸粉嘅過程啦，咁啊講明咧佢哋對自己嘅衞生係非常之有信心嘅，如果唔係咧收埋埋啦，係嘛？咁呢度係睇到嘅，一目了然咁大嘅啦嚇，咁啊呢度又俾個好評先啦。二咧就個油炸鬼，個油炸鬼咧係有個櫃擺住㗎，都仲幾企理，無論從衞生啦到味道方面咧都有所保證。皮蛋瘦肉粥都嚟埋啦，咁啊皮蛋應該就唔係我講嗰種碾碎，因為通常生滾你好難做得到嘅。唔好講我難乜，幾乎未見過。因為喺我邊餐廳通常都係生滾，佢唔會預先煲好一兜皮蛋瘦肉粥㗎。3個咧腸粉亦都嚟埋啦。佢係咁，佢唔係布拉嚟嘅，佢係基拉嚟嘅，但係咧佢係用肉片嘅，仲要係呢種添嚇，仲有呢種添。今日啲嘢應該多啲啊！多人試下腸粉先啦。佢第一係冇擺菜喺裏邊嘅，冇嘅係落韭黃嘅，咁啊呢個第一個好評啦。不過咧第二個就係佢唔係我中意嗰種落肉碎咯嚇。咁但係咧嗱咁喎，大家記住啊，肉碎咧又會有個問題咧就係、佢可能喺餐廳咧，佢會混啲唔係太好嘅肉落去嘅，所以呢樣係見仁見智啦。係啊，做得耐嗰啲咪好咯，做得好短時間嗰啲咁你就諗清楚先咯。因為通常我都會見到人哋嗰兜肉咧係都幾多肥嘅，咁所以點解隻肉餅係好嘅點解？嗰啲腸粉好有米味，好有米味，同埋咧落咗韭黃咧係完全唔同嘅。我咧個腸粉終於俾我夾變咗啊！佢係延伸性好好啊，夾極都唔斷嗰種啊，未至於都俾我夾變咗。不過就絕對唔係好散嗰種咯。嗰啲肉片咁做法就真係唔係我杯茶啦。除咗肉片以外咧，其他我都好滿意。你話最好食咁嘅番禺嗰啲炒皮腸粉啫，咁但係呢種腸粉咧，就我認為啊，佢係用基拉嘅，基拉裏邊係算做得比較好嘅。意思咧就係嗰個櫃桶，或者會叫櫃桶啦，櫃桶咧有幾層噶嘛，嗰種咧就會比較成本稍微低啲嚇，邊度都開得鋪。咁但係咧呢一種咧，佢哋係好似銀記咁，係有少少銀記，但係就唔係。不過最好咧就個豉油同油，有啲腸粉店咧嗰啲豉油同油咧，佢係豉油還豉油，油還油嘅，同埋落得好少油嘅。呢個咧恰到好處，亦都唔會太多。咁有時候咧，我亦都唔太喜歡嗰啲腸粉店咧嗰啲豉油啊，好似水浸咁啊！因為點解咧？你浸得太耐，其實係會令到啲腸粉啲味道唔好食㗎，即係下邊嗰堆啊。咁呢個又冇嘅，但係咧又甜口嘅嚇。其實咧行翻華貴路嗰間係最接近嘅。粥就冇辦法做得到，我之後講下啦。有個腸粉，大腸粉咧就細份啲，同埋咧。嗰度地方係冇咁企理，呢度嘅地方係非常之企理舒服嘅。腸粉食完啦，基本上除咗肉片以外咧，都好滿意㗎啦。接落嚟試下呢個，嗱個油炸鬼其實擺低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見到佢係好脆㗎嚇。第二就係個粥啦，咁嘅粥俾我擺咗一段時間㗎嚇。咁呢度邊有灑咗少少油，咁啊同埋皮蛋都落得夠多㗎。咁有啲生菜喎，都幾好啊！你已經做到，真係，自己屋企做唔到啦嚇。
嗱佢唔係脆到不得了，但係脆嘅，脆嘅。有少少細個食到嘅感覺，但係細個咧就會油啲啦，再即係現炸嗰啲咧。不過通常朝頭早都幾靚啲油炸鬼。嗱個粥底都幾好喎，佢似係有落到腐竹嘅，似嚇。不過咧啲人唔係好多，咁仲有咧粥嘅味道都好好。夠結，咁啊肉片都係呢種肉片嚟㗎啦，都幾好食個粥，係真嘅，配埋油佢搞鬼一流。太耐冇翻嚟食日腸粉咧，粥咧真係掛住嘅，都係嗰句講幾集嘅。即係雖好啊，湖南美食，其實今次係感受都幾好嘅，冇乜邊樣話特別踩雷嘅。即係我講湖南之旅，咁但係咧，哪怕再好食都好啦，再滿意都好啦，即使未到咁嘅感覺都好，始終都係掛住廣州嘅美食。觀眾大家好啊！我又嚟到天河城，即係北京路嘅天河城啦嚇。咁咧先頭行過嗱，今日冇落雨啦嚇，一唔落雨就熱㗎咯喎，哇熱到不得了啊！係啊，即係悶熱啦，係啊，焗啦。我哋上去樓上啦，而家差唔多5點，咁個女已經 book 咗位嘅啦。係呢啲天氣好啲啊嚇，唔係食呢幾個樓上係烤肉嗰啲啦。喂，呢邊呢度有個電梯好勁喎，呢一個一路上去上到去唔知6樓㗎，咁啊我哋而家呢度2樓嚟㗎咋，好勁啊！好似係6樓嚇，6樓係4樓啫，上到去4樓啫，會唔會腳軟啊你？我啊會啊，唔使問㗎啦。嗱，通常呢度已經開始腳軟㗎啦。哎呀，仲有好特賣添，好似喺呢度買下啲零食。哇，好驚！呢一個啊，你都唔係話唔驚啊！呢一個。咁啊，再上一層咧就係餐廳咯。咁啊，我哋就去嗰層嘅，上到去應該就差唔多有位㗎啦。好大啊個商場，到呢一層全部都係嗰啲年輕人的玩意嘅餐廳喎，有壽司啊，我哋唔食壽司，book 咗位啊，前邊有太二，呢度啊雲南火鍋啊，好似上次嚟過咁嘅嚇。上次我哋咪想上去上邊嗰度食陶居嘅，但係冇去咯。前邊嗰間喺味千拉麵隔離，咁啊因為今日星期5啊，所以其實都幾旺嘅商場。我哋薩莉亞隔離，隔離食烤肉，係唔係味千拉麵係烤肉？咁我寧願薩莉亞啦。如果唔係就個女咧，可以試下上邊個乳鴿，本做美式風格嘅意大利菜，啲 pizza 唔係咁噶嘛。嗱呢個我哋嚟食，呢個，睇下食啲咩食硬㗎啦呢一餐。嗱呢啲5選3呢啲咁樣咯，又有肉。選6雙人餐。係啊，係咪好似喺中華廣場食過啊？少少似啊嗬。哦，佢仲有呢啲飯。嗱我哋雙人餐2個人食咪159。你入咗嚟餐廳，個女仲未到，但係坐一坐，點解咁似上次我哋去美心旗下嗰間嘅嚇，直情應該就係㗎啦嚇，我哋已經落好單啦。呢個咧係第一個，呢個係使咗159加59，就有呢啲嘢食嘅。呢一個雙人餐
有啲咩肉咧？嗱，有啲和牛啦、白牛板腱啦、牛五花啦、豬頸肉啦、梅花肉啦、豬五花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嫌嗰個唔夠，再叫多一個餐，就係呢個牛五花啦，同埋豬五花嘅嚇。咧下邊啊159嗰個啊係雙人餐嚟，驚個女唔夠飽啊，所以啊叫多個肉咯。嗱就係咁啦。咁啊個餐咧已經嚟齊㗎啦嚇。係咪齊未啊？好似未齊。撳定。哦，呢邊仲有。哦，咁都幾多嘢喎。哦嗱，原來啊仲有咁多肉㗎嚇。咁啊就係咁擺，係咁擺。我哋總之係使咗159加59嚇。咁咧呢度係兩層嘅2碟嘅肉嚟㗎。咁然之後咧呢度又係即係足足8碟肉喎，喂！唔開嘅，開未？啊8碟肉喎，咁應該齊㗎啦，係嘛？齊啦，齊啦。仲唔齊？仲唔齊要打包喎嚇？哦好，睇嚟呢邊有份量多啲喎，好似。不過咩味道啊？唔知啊，食咗再講。牛嚟嘅，開咗㗎啦嘛個肉，應該開咗啦。咁啊都係呢啲台面無炭嘅烤肉咯，用電爐烤嘅，咁啊就吸走啲煙咁嗰種咯。至於阿師傅仔就喺度搞緊啊。佢呢個就唔係美心旗下嗰間嚟嘅，但個樣係好似咯。冇生菜嘅，即係沙律啊冇，但係 kimchi 就有咯，同埋呢一個。係咩？湯暖下個胃先啦。哦，有個貝啊喺裏邊。好鹹嘅嘛呢啲湯。啊，還好啦。我會冇想象中咁鹹。咁同埋我哋入到嚟咧，即係佢唔係5點鐘開工嗰啲嚟㗎，佢係朝頭早一開工就即落㗎。咁啊都有客嘅嚇，但係就唔算話不能夠用火爆嚟形容咯。今日採取嘅風格係慢烤係嘛？咁如果純粹講肉嘅份量嚟計咧，就好似呢度取勝啲啦，即係份量啊！我講啦嚇，係嘛？差唔多啦。嗰度係58、38咁噶嘛。咁你差唔多啦，嗬！呢度使到200零蚊咯。呢個係應該係牛五花嚟嘅嘛，一啲肉深色啲嘅嘛。邊幾鬼多後生啊！我哋啱先經過，有好多嗰啲牌子喺度做活動啊、推廣啊，有啲賣特價手袋啊，又或者 Uniqlo 啊喺度賣嗰啲畫即係自己填色嗰啲 T 恤啊嗰啲咯。得啦。食得啦。好，睇下呢度好定嗰度啊。不過嗱咁樣啊，嗰邊咧醬汁係自己揀嘅，呢度咧呢度冇咁多醬汁喎。冇錯啦，邊咧只有3味醬汁嘅啫，有仲有一個係辣椒粉嚟嘅嚇。咁呢個似啲葱油啦，呢個就不知名嘅。呢一點咧就嗰邊取勝啦嚇，即係嗰個咩燒肉啊，我唔記得個名啦嚇，即係美心旗下嗰個咯。咁呢度咧就好似係冇啤酒單點嘅，嗰邊係有啤酒單點嘅。不如先試下冇味冇醬汁嘅先啦。係咩醬？哇！好熱啊，可以都可以。冇點任何醬汁啊，都可以。啲肉都幾甘嘅。嚇。講緊呢一個有油脂，亦都有肉嘅纖維，有咬口嘅。咁啊，燒完之後咧，啲炭火過啲肉咧，嗰種叫咩反應話？都有叫做美拉德反應，好似係點嘅。發現咧，依家咧上邊咧多咗好多年輕嘅餐廳係咩啊？哦，個女話咁樣食。咁樣不少少。唔知係將嚿肉擺喺上邊，咁樣等落口，
呢個係咩食法？咪同我一樣咯。我係點？咁即係啲湯裏邊有味嘅，咁啊冇咁油膩。薏米呢啲就唔使咁油啦，係嘛？嗯，我覺得係。繼續有嘅，應該係叫牛板腱。嗱，接落嚟咧，呢兩個我先有食過㗎啦嚇，都幾滿意。接落嚟睇下呢一個表現如何。咁佢係會細件啲，同埋啲肉色係會深色啲嘅。係佢呢度即係失色啲，就係冇嗰啲醬汁一排咁擺住喺度任你自己玩。即係小紅書話依家係肉質比嗰個我都覺，咩啊？我都覺好啲係嘛？至少先頭食嗰一嚿，我覺得肉質係會稍為優勝啲。但係嗰啲醬料嗰啲少，同埋佢應該加好晒。係，嗰啲就自己嚟嘅。同埋嗰度咧，嗱我都好滿意啊嗰度，但係嗰度咧雖然佢話其他嘅係任上，但係你要等好耐嘅，因為太忙啦已經。哇咁辣啊，得唔得啊？呢個會唔會太老咧？但唔係仲有血水出嚟喎，唔好住啊！哇！你咁食得辣嘅咩？落咁多辣嘅？你怕辣？你唔係唔食得辣嘅咩？唔係啊，有啲腥啊，咪只會。誒湖南我都去得啦，仲怕辣啊！呢個應該叫牛板腱，唔知會唔會太老咧？烤得點啲醬汁咧？你睇下佢呢度同呢度唔同。又幾好喎，唔會太老喎。先唔講個辣椒粉先嚇，嗰件肉咧咬落去咧，我以為會好多筋啊，又唔係嘅喎。另外咧，加咗呢啲辣椒粉咧，又幾過癮喎嚇。不過你睇越辣咯，係烤下咧嗰啲肥油咧就會少啲咯。所以我話小廚師呢邊咧就搞成咁啊！佢咧仲攞張紙巾墊喺呢度，跟住索咗啲油佢。哦，係啲先，你呢度換嗰個網都好密啊！你敲兩件佢就換㗎啦。同埋而家客人唔係太多啦。如果講咩嗰間美心嗰間好啲。美心就多花款啲。即係多啲玩法多啲啦。即係佢有啲紫菜啊嗰啲，有啲生菜啊。呢個係全部都係團購餐嚟嘅，好似有鰻魚㗎。睇下除咗團購餐，仲有咩食？我原來呢度酸甜洋葱汁。咁啊，主要都係套餐為主喎。單點有啲咩咧？乾式熟成拼盤。乾式熟成拼盤，我用益生菌，同埋呢啲係撈好嘅。咁啊，仲有海鮮啊、蝦啊、腸仔啊，大帶子39蚊，青花魚廿蚊，都幾多啊！仲有蟹蓋添，以及係生菜同埋口蘑啊、西葫蘆片，即係呢啲係蔬菜啦嚇。芝士紅薯棉花糖，怪唔得吸引到咁多後生咯。同埋仲有呢個啊，芝士焗榴蓮，哇！諗起都飽咗啦。又或者係肥牛咯，我覺得係有酒精供應嘅，係嘛？19蚊9， 15蚊9更正啊！呢啲係12蚊9，哇！呢個係我發明嘅。你發明啊？你一啖個口有冇咁大先？
烤肉漢堡包。烤肉漢堡包。哦，我哋呢邊咧繼續烤緊咯，我都唔知佢落咗啲咩肉咯，樣樣有啲咁樣嚇，有個豬嘅，應該係夾緊呢嚿就係豬五花。食呢啲咧最靚係去邊度食啊？遠景路啊。係啦，因為嘆嘅。係啊，遠景路嗰啲啊唔同啊。你喺商場啊，肯定係食呢啲嘅啦。繼續到呢個啊，呢個又係有啲辣粉嘅，點下呢個汁先。而家係差唔多6點啦，但係唔算太多人咯，因為可能佢個位置比較隔涉啊。即係我哋咧先頭咧都係揾咗一段時間先揾到嘅。呢個係咩肉啊？呢個應該係豬肉嚟嘅。哦，唔係喎，開始有客嘅，唔知食到第幾輪啊！咁啊，呢個係圓嘅嗰塊肉，係嘛？應該係都係牛嚟嘅，我覺得。因為呢兩個咧細粒嘅咧就係豬頸肉咯。你係揀咗慢火定係點啊？快。得㗎，嗰啲肉已經食咗超過一半嘅，我哋可以。女嚟食咯。係。我哋兩個食唔到。如果得我哋兩個150蚊套餐都未必食得晒，夾硬逼人食啦。飽啦嚇，咁都多人嘅喎，係啊，都多人嘅喎。我哋走嘅時候都8成9成上座率嘅，同埋咧佢嘅服務係好貼心嘅。只要你嗰杯水飲咗1/3咩一半啊，1/3咋，即刻同你斟。只要佢見得到，好過嗰邊啊嘛嚇，仲好過海底撈啊！咁又未免太多啦。轉小火鍋咁多人嘅喎，上次係睇拍晒烏蠅㗎。哦，呢個係鍋底9.9蚊，菜品3蚊、5蚊、7蚊，仲要白飯任食。咁你理論上啊，一個菜你20蚊都落到樓㗎喎，係嘛？20蚊落樓喎，慣得咁鬼多人啦。辣啊！我喺門口企嗰陣咧，個喉嚨已經唔舒服啦。個辣嗰種感覺咧，仲痛苦過去到長沙㗎，係啊。不過其實唔係啊，佢係嗰啲麻辣湯底啊。6點18分，我哋啲餐廳full晒喎。呢度又係啦，太二啊，已經要等位啦。前面連壽司都係添，38蚊鰻魚啊。哦。早知係食鰻魚啦，梗係啦，我原嚟都食呢個啦，老實講。係嘛？咁個女中意啊，係。個女中意嘅啫，嗰啲。個女中意嘅啫。女同我哋食嘅嘢唔同嘅。係啊，下次食呢個我哋嚇，我哋2個人就去食呢個。200零蚊啊，可能小炳勝都可以。菜欄啦，菜欄都有咩15選1嗰啲啦，做到即係團購餐啊嚇。早餐時段都打埋折啦，菜欄你睇下，哎呦，姐煲又有，佢欄3絕啊，係咩啊？呢個山楂叉燒包啊，紅米腸啊，同埋乳鴿咯。咁啊，隔離就小炳勝。不過老婆話咧，如果嚟到呢度咧，唔去先頭嗰間就係小炳勝。呢個壽司都咁樣排隊啊！商場都年輕化咗好多，呢個係嗰啲火影忍者啊，係嘛？哎呀！我落去啊，你幫你影一張。係啦。點解啫？我最後睇嘅一出日本卡通片，你知唔知係咩？名偵探柯南冇啦，真係啦。其他再往後我都講唔出劇情啦，睇都冇睇過㗎啦。咁啊，再往上咩哆啦 A 夢嗰啲啦，係嘛？呢個 pop up 長期都係要排隊嘅喎，咁犀利啊嚇！因為我哋去北京路嗰個名創優品行下啦，佢哋係睇嘅，佢哋唔係買。
唔係有咩新嘅貨到手啊？唔係喎，都開到個幾靚，有明治雪糕添，14蚊9買1送1。不過如果世界盃就嚟啦，咁啊呢個 Adidas 嚟嘅，你係睇下佢力捧邊一隊啊？德國有冇機會咧？定係阿根廷咧？都好難講啊！嚇，我講 Adidas 呢邊啊嚇。啊，其他咩牌子我其實都唔係好記得嘅。巴西好似係着 Nike 嘅。咁啊係，阿根廷係冠軍啊嘛，同埋德國咯。德國呢件都幾好睇啊，舊版啊，着翻呢件即係以前好勁德國嗰個年代咧。又嚟翻北京路啦，哇！喺個入翻個蒸籠啦，開始有呢種感覺啦，係啊。有呢種感覺。今年第一次啊，唔知算唔算係啊？係第一次。都算係第一次啦，即係喺冷氣去到唔係冷氣嘅地方咯。哇！仲要啊，上邊係陰天嚟嘅啫，已經係今日，唔記得係琴晚都仲落住雨㗎。我今朝都落緊，我今朝醒嗰陣仲喺度。咁啊，而家嚟到北京路啦，哇！喂，即係有少少咧，以前咧經濟好嗰陣嗰種感覺啊，即係好多人咧又兜售啲假錶啊、噴波鞋啊，係啊，我讀初中嗰陣啊，咁啊北京路開始出現咗，嗰陣經濟非常之好，咁然之後咧就嗰陣未有噴鞋嘅，就賣假錶咯，watch 咁樣走埋嚟問你咁嘅咯，咁啊佢係唔會問我嘅，我着住校服，咁啊而家咧就多咗嗰啲噴鞋嗰啲咯，係啊，最尾又收美金㗎，係啊，睇到好多呢啲產權不明嘅店㗎。嗱，你話呢啲位，哇，大佬淨係鋪個廣告喺度賣廣告，一年都執幾千啦，係嘛？佢係唔開嘅喎，以前咧係一個美妝美髮公司嘅地方嚟嘅，咁後尾咧又變咗食魚蛋粉嘅，魚蛋粉仲好好食添，咁就冇㗎啦，咁就咁樣關住㗎啦，係啊。咁其實佢租出應該係可以賺到好多錢㗎嘛，因為呢個北京路。咁前面咧就仲有一個咯，就係嗰個昌興童裝嗰間店嗰個物業啊，又係佢唔租出去嘅喎，完全唔租出去嘅，就係擺喺度嘅。啊，連嗰個藥店啊，嗰個叫做陳李濟藥店啊，都開翻嚟，是但買啲咩都好啦。路啲旺地咧，其實係商鋪空置率係會。應該係幾個比較低嘅幾個地方啊，步行街低㗎，即係好多人租得出去㗎。咁但係咧佢就唔租嘅，好有趣㗎。自己屋企嚟嘅咁啊，賣下鞋都好啊，嚇。就好似喺以前啊，我哋睇見啊，就話上下九有個叔咧專門賣二水瓶蓋啊，好好笑㗎。佢就係賣二水瓶蓋嘅。咁我個個都喺度租出去，唔知發到豬頭咁啦。咁但係佢冇咯。咁啊，所以嗱，你呢個啊〜仲係喺度賣緊鞋㗎，又喺度 watch 咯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仲有啲我先頭經過嘅時候，見到有啲人喺度派紙仔嘅。咁啊，派紙仔我唔知佢做咩啦，真係。咁你永遠唔會兜搭我哋本地人面孔㗎嘛？你冇可能㗎嘛，係嘛？即係點氹得到我哋？都噴過你啦！噴過。鬧佢啊，馬上收。係啊，開聲就知啊。係啊。開聲就知啊！開聲知你本。就算咧，你呃得到我都呃唔到多錢啊嘛，梗係俾咗我都係呃個洋人啦，係咪先？啱唔啱啊？嗰啲鬼佬啦。係啊，咁我覺得真係要管下㗎，係咪先？賣假錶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喺前面太白巷裏邊啊，我都知邊度啦。仲有一個嗰啲賣糖果入到去啊！賣糖果入到去就門口就寫3蚊，入到去就嗱，係咪？點知300啊！我呢個係飲奶茶嘅啫。我哋入去名創優品行下先嚇。搞嗰啲咧，搞到啲遊客嚟到廣州遊玩唔高興啊嘛，所以我哋咪要曝光佢啦咁啊。但係呢個咧就要係呢度買嘢啦。哇，開心！係北京路其中一個新開嘅商場啊，名創優品啊嘅旗艦店咯。咁好多呢啲咁得意嘅買嘢。呢個咩嚟㗎？擺個手機啊！我銀包。買鎖匙咧，呢個連都冇人擺錢㗎啦，嚇！哦，仲有呢個係擺個卡落去，羊城通啊？唔係，我知就係嗰啲明星嘅卡入邊，我哋可以插。哦，明星。哦，即係劉德華咁咯喎。咁你中意？都得嘅。而啊嘛，呢個叫做。但我唔知你叫咩名喎，你記得？嗱，呢個啊嘛，呢個咪佢個名嚟咯。都係賣隻嗰個。無刺刺。
哇，218啊！係啊，咁啊幾廿蚊我想買隻嘅。個動物城嗰條蛇啊！哦，係喎嗱。係啊，有授權嘅。新角色嚟嘅。我點解嗰隻咁貴㗎？邊隻？啱先嗰隻公仔咯。佢版權貴咪貴咯，係咪？呢個得意，好別緻嘅。佢係即係整到你咧，好似入咗個一個玩具嗰個儲存室裏邊咁樣樣嘅咯，好多啊！上邊嗰蠟筆小新流鼻涕，係嘛？蠟筆小新流鼻涕，貓添冇牙嘅隻貓。呢隻幾錢？呢幾錢？59.99，59.99，69.99，即係啊！唔知幾錢？70蚊，哦，都貴。都中意啊，冇所謂嘅。係。夾喺個書包嗰度咯。好醜樣啊！不過嗱，呢個係炸薯條啊。60幾蚊咁啊，好似冇大灣雞做得咁精緻。係。大灣雞做得幾靚，但係冇嘅。好中意哈利波特嗰樽藥水，係嘛？樽藥水都有。睇呢個入邊乜嚟嘅？你睇下，59.9蚊咯，一樽藥水。哈利波特咯。呢個叫咩啊？魔藥盲盒啊！好多唔使抽盲盒㗎，直接買嘅係呢條蛇啊！個女話想買喎。哦，好多啊，全部都係。嗱，一個卡通片，你諗下可以賺到幾多錢啊？係嘛？買飛入去睇，買完飛又要買佢啲周邊，買公仔翻去。佢而家呢間嘢咪專做呢啲，係啊，正版嘅唔係假㗎。係啊，全部有售。呢個美國上市啱上市嗰陣2蚊幾嘅，而家跌翻啦13蚊。就係呢間公司。係啊。呢個企業。最高20幾。哦，20幾咪成10倍。係啊，最低2蚊半，跟住仲派息嘅喎，一路派，而家13蚊。哇！呢度買咗。佢2蚊買咗，仲有派息喎，佢係。你估唔到佢買呢啲嘢都咁。即係派息你就唔賣噶嘛。好鬼賺錢嘅呢啲。好深利潤嘅，佢就係俾翻個租金啦、版權費用啦。你睇到大灣雞賺到係嘅，幾多億就係咁樣嚟㗎啦。係嘅，一樣啫嘛。仲要佢已經唔係最好嗰間嚟㗎啦。似唔似係一個樂園、一個夢境咁裏邊咧？你去咗迪士尼。哇！嗰隻好得意，嗰隻叫咩名？係嘛？似唔似啊？嚇！嗰隻叫咩名？嗰個嘴唇孖潤腸嗰個小丑魚啊？好似係。係咪㗎？我都唔知。有冇觀眾話到俾我聽？個滅火筒都咁得意喎，設計到。我就嗰個狗咧揾到大灣雞但係佢嘅身邊。冇呢隻旋轉嗰隻嚟。三角嗰隻冇。冇。同埋醜樣大灣雞。係啊，呢個個嘴唔尖嘅。係啊。呢個嘴尖先得㗎嘛。呢個幾錢啊？呢個掛手機應該係。冇寫價79啊！哦，79。一隻貓唔貓狗唔狗嘅兔仔嚟㗎。佢啲毛好軟嘅。這個好看是吧？嚟啊都話呢個。阿叔叔都話好睇嘅。我入去購物，即係雖然買得嘢唔多，咁但係咧一買完出嚟咧，成個人都開心翻晒，同埋個天都黑晒咯。至於呢度就係我先頭所講話，係啊，陳李濟終於開翻啦。賣藥啊？唔知賣咩啊？入去睇下。好啊！我有一個表姑媽嫁咗嗰個老公，咧即係表姑丈啦嚇，就係陳李濟啲後人啦。我老豆都叫佢叫表姐嘅。1600年。係啊，1600年，因為越嚟越旺啊，北京路嚇。咁但係咧，即係監管咧，都其實有啲，因為佢法例唔俾咁做，因為唔俾趕嗰啲黑土嘅。係啊，有人喺度直播啦，又係賣盲盒啦、文創啦、巧克力樂園。以前呢個係唔知 G2000定係咩咁嘅啊，真係人俾錢嘅喎都。上次我咪又去長沙嘅，
咁啊梗係有行下步行街㗎啦。點講咧？冇呢度咁精緻啦，但係咧就買嘢嘅人冇呢度多，呢度買嘅人多。但係如果你係講到好睇咧，就真係嗰度就標青啲。但係買嘢就冇呢度咁多。我講長沙，見咧多啲人買嘢啊，買嘢飲啊，金鋪啊睇下嘅啫。糖水店啊，再唔係刮刮樂嚇。但係上次到長沙咧，佢就好刺激嘅。佢啲屋上邊咧有 show 睇嘅，即係喺度唱歌跳舞啊咁嘅喎，真跳舞嘅喎。咁但係咧最好賣，我講長沙嚇，就係嗰啲板鴨咯。係啊，全部都係賣嗰啲板鴨，好辣嗰啲。咁廣州就都有，但係即係唔係賣板鴨啊，賣下啲陳皮啊、臘腸啦，係啊。粽啦，咁啊呢啲都係可以帶走嘅。諗唔到今晚都咁旺啊，北京路啊，算係咁啊，可能落咗幾日雨，個個都行唔到街，終於今日唔落雨啦，就出嚟行下啦。咁啊係，加上咧今日星期五啊，星期五咁啊更旺添啦。呢個又係新，呢個唔係新開，呢個唔係新。呢啲就係好多就係入到去試食，好試下咁就試到幾百蚊出嚟咁咯嚇。咁啊幾百蚊呢啲定係名創優品抵玩啦？個名創優品啦嚇。幾間都係同一個集團嘅呢度。係。即係你要睇清楚嗰個克數啊嗰啲啊。係。買個心頭好啦，係。真係幾旺到。咁嗱，其實短期內又去過2個步行街啦。長沙嗰日咧就落雨，但係咧佢係聚埋一堆嘅長沙嗰度。開頭嗰度係好旺嘅，比呢度仲有人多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個有個優勢咧，就係個地鐵站啊，係就喺個步行街嗰度。今日幾多人？係啊，比想象中要多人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講到乾淨企理咧，就廣州呢度乾淨企理得多啦。嗰邊咧又好污糟嘅。呢度仲有上邊有隻狗添啊！係喎，伸咗狗頭出嚟喎，個個都喺度望住啊！嗰隻就唔新咯。咁啊，其實咧佢係玩咩咧？就係玩上去同隻狗狗玩啊！大家都覺得隻狗好得意。其實咁多步行街咧，甚至乎計埋天河咧，我覺得北京路係最乾淨嘅，因為地下咧幾乎係冇嗰啲垃圾啊，因為佢秒秒鐘都係執住嘅，有人喺度。但係甚至乎天河都未有咁企理嘅，因為天河有嗰個居民區啊嘛。咁啊，上次長沙更加唔使講啲咩，即使唔係落雨都好咧，都冇咁企理嘅。咁同埋咧講到治安咧，嗱呢度又有警察嘅，但係唔知點解一樣會係有人喺度 watch 啦，同埋噴鞋嘅咯。呢邊會少啲啦，係嘛？近翻先頭，我哋食完嘢落嚟嗰度多啊，好多啊！哇，好新科技喎嚇！咁咪唔使行路咯。嗱，買個咁嘅得唔得？咁咪唔使行路咯。其實咧，佢咁樣行得咧，講明啊，北京路啊條路啊夠平啊。咩叫我作為一個廣州人嘅，梗係覺得北京路好嘅啦，呢個唔使講嘅。長沙就笪地冇咁平㗎，係啊，同埋都幾多積水㗎，係啊。但係咧，長沙咧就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佢有凳坐啊。北京路咧就冇凳坐，你要去邊度坐咧？你要去嗰度坐嘅，佢咁樣。嗰啲男仔咧就會化妝嘅，男嘅化妝。咁跟住咧做尖叫你去，跟住着件吊帶，即係男啊背心啊，咁樣去派傳單嘅。哦，而家呢個時間會好啲，好過凍啊！我而家都開始唔中意凍啊，杯書啊謝謝。嗱係咪？至於呢隻狗就喺度啦。嗱又嚟噴鞋啦，唔係講隻狗啊，講先頭。呢個又係名創優品嚟嘅喎。但係呢個唔係旗艦店嚟嘅咯。呢個係賣嗰啲糖㗎嘛。
都係名創優品咯，有隻雞喺門口。上次阿吳卓羲咪就喺嗰個開幕咯，你唔知邊個吳卓羲啊？好衝動嗰個啊！邊個嚟嘅？好衝動嘅一個演員咯，因為佢演嗰啲角色都係好衝動嘅。咁啊有一説咧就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《寒戰一》啦嚇？咁後邊掹槍嗰個港景，因為佢揾咗好多 TVB 藝人去拍噶嘛。掹槍嗰個係唱歌嗰個男仔，嗰個冇咁衝動啊嘛。其實講笑話，如果係吳卓羲演嗰個角色咧，就打完㗎啦嚇，即係真係掹槍射㗎啦，講笑嘅啫嚇。嗱，我哋呢一輩就知道邊個吳卓羲啦，個女唔知好正常嘅。因為呢度就係大佛寺，哇！裏邊好多人㗎喎，哇！連包頭嗰啲都入去嘅咩？有咁嘅咩？嗱係咪？係嘛？包晒頭咁都入去嘅咩？係咪㗎？嚇，係啊！非裔人士但包頭咯。仲有個互動，先頭我經過見到啊，係嗰啲美食大比拼啊。咁啊，當時我經過就見到啲領導喺度講話咯。而家就結束咗，好多遊客啊真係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遊客打卡區，一個呢度咧，一個廣州塔啦，都係遊客打卡區，即係嚟到廣州必然要影相嘅兩個地方。電雞要全部擺晒呢度，哇！呢邊就變咗餐廳喎。曾經有段時間呢度裏邊係賣衫㗎，咁啊後尾梗係唔掂啦，咁啊變咗翻餐廳反而好啲喎。咖喱牛雜同埋螺絲粉咯，都幾多人食㗎喎。食雙皮奶、螺絲粉、周成枝，不過冇以前啱啱咁好食啦。我啱結食嗰陣。啲嘢都係咁嘅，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得啲粉，係咁食粉。有兩部開篷嘅 mini 擺喺度做花車啊，婚紗3部啊，係嘛？係啊 ，mini 開篷 cabrio 咯，應該係。咁的士就全部喺度等客啦。哦，仲有兩個古人嘅喎，影相啊！唔知去邊啊？揸車啦。有啊，啲係千年水閘光明廣場。咁大家咧點樣玩咧？如果你喜歡食乳鴿咧，你就早啲嚟呢度排隊。呢度就仲排緊㗎嚇，大家飯。咁咧攞咗個飛咁啊，然之後掃個碼，睇下幾時可以有得食啦。我哋食過一次。食過一次啦。就因為廣州大把好嘢。係，咪如果你喺外邊翻嚟，其實都試下不妨嘅有，但係排隊就真係不必啦。即係如果你話喺北京路揾唔到嘢食，可以食下。但係你點排啊？你睇下，咁排法，仲多人過去排嗰個越南菜同埋煲仔飯啊！好啊！但係上邊影相就好靚嘅。哇！等幾多張台？98咯，我見到係93張台。係啊，白有碟頭飯係嘛？都好㗎，都好㗎。係啊，就大碟有食。一碗飯刺身嚇，最緊要開心嘅啫。咁啊，仲有百花甜品咯，我食過都可以，甜咗啲。其他就都可以，同埋態度非常之好，但絕對唔會藐嘴藐舌，因為我上星期去過。哇！已經賣粽㗎啦，美心係嘛？係啊，虎皮蛋糕啊！哦，你識整啊？你翻去冇食幾好食。哦，翻去食下先得，你要食晒未啊？整過太醜。食晒未啊？咁多啦，趁屋企仲有2嚿未食剩，而家快啲翻屋企食埋嗰個蛋糕，佢個女整嘅，咪俾佢老婆食晒㗎啦。咁之前上一集已經影過㗎啦嚇，而家翻去食，隻貓蟲，20個人。佢成個身都係白嘅，就係頭同埋個鼻啊，佢有顏色嘅。你睇下，喂，摸下，好得意嘅。
佢係咩事啊？做咩啊？佢個毛佢都有肥到嘅。啲肥嘅包，唔制啦開始。反抗啊想。美對。人家說拴着的貓，唔制啊唔制啊！走啦。走得到去邊？咁望下佢主人咯。走。得。被閹嘅喎。被閹啊！哼。送佢一個絕育套餐。走啦。好肥啊！佢又翻呢個位置。嗱嚟到地鐵站咧，就有機器人啦。你好，前方是出站通道。佢喺度指引緊啊！感謝配合。佢喺度指引緊點樣做。你好。唔識講咩？佢大件小件行李均需過。佢淨係咁嘅咋？你好，前方是出站通道，請移步安檢通道，感謝配合。冇其他嘢㗎咯喎。係咯。你好，前方是出站通道，請您移步安檢通道，感謝配合。過光點啦，嗰個機器人咧，以為佢係識得打關鬥嗰啲嚟㗎嘛，原來唔係，企喺度咁樣。即係起碼同我對下話嘅。係啊，即係佢又識講法文、西班牙文、英文、豆包都未人有語嘛。都未人有啊豆包。係啊，而家地鐵咧賣榴蓮啊，得意唔得意啊嚇？啊，抵食咩？哦，佢係呢一種越南乾魚，幾多？